啲嘅，結果我哋嚟到我呢度奶黃包都要，奶黃包都要，奶黃包都要，奶黃包都要。辣椒葉、番薯葉、甜蜜菜。一陣間我都整翻個甜品俾阿嫂試下，用個布丁。我係一個情懷嚟嘅，好中意食甜品，所以海鮮鍋咧，一定要同我整，連用布丁唔識，我教你整。全中國最好吃的叉燒包，青椒三層肉，辣味蘿蔔糕。要熱食啊，凍咗唔好嘅。凍咗啦，凍咗啦而家。馬油靚啲，馬油夠係馬油，黃腳辣，我都中意食黃腳辣，打攬馬油，所以又唔可以太多係幾樣嘢，呢幾樣嘢我都啱。你個人冇架子，但係你放低自己嗰種我乜都得嘅，怕心口，咩都怕心口。其實自己咧拍完收翻翻屋企就好，因為咧沖完之後你翻屋企就阿嫂就嗌。你人哋嚟食飯，尤其是呢行嘅人啊，或者見到咧，你唔好最後你唔奸。個個嚟食飯，個個都義氣拍心口，我請，大佬要交租金。啱啱黃山啫嘛，佢一賣個頭佢就爆開，爆得太勁又唔好睇。而家開始好睇啦，三火，大嚟要反快啲。想咩仔？甜品咧，甜甜蜜蜜。第一次睇住做沙央，然之後而家攞出嚟。